呢個就係呢度嘅工資啊，3000蚊，3000幾啦嚇，服務員女。下邊係傳菜員，都係3000蚊左右。州以外嘅地方，我哋就睇下人哋啲工資，3000封頂。係咯，3000。咁咁然之後啊，買樓6000。光睇唔睇到啊？睇唔到啊！我讀俾大家聽啊，8700蚊1平方米啊！呢度8000啊，二手喎，即係8800㗎啦嚇。新樓嗱，首付15萬起啊！集賢雅苑開售9字頭啊！你睇到啊？保利時代15萬，我呢個樓盤叫御景園，大家估下幾錢？120萬，但係佢二手啊，佢係198平方米。Hello， 各位觀眾早晨，而家朝頭早過咗8點半啦。咁啊，我哋咧就啱啱瞓醒覺，而家咧就去食啲嘢，咁啊應該計劃係去飲早茶嘅。咁啊原先咧我哋計劃隔離呢度海天酒樓，咁啊應該有早茶飲啊，原來冇啊，9點半先開門啊。咁算啦，咁我哋就去翻琴日咧，我哋喺高速公路上邊揾個應該叫友誼餐廳啊、友誼餐館啊嗰度去食咯，嗬。咁啊喺呢度揸車過去10分鐘左右就到㗎啦。琴晚就停喺呢度啊，呢個位都停得嘅，好多都係外地牌啊，深圳居多，有啲本地車牌咯，本地人順便停埋喺度啫。一嚟有廣州嘅老鄉啊嚟到呢度啦，咁啊外邊咧就係好大一個港灣啊，我所講嘅海天酒樓，係啊有停滿車，未輪到我哋停咧就係呢度啦。我哋一停咗喺嗰度。係啊，就係停咗喺佢個酒樓門口咯。朝頭早起身又唔會覺得好熱喎，冇太陽曬住咧，有啲海風吹埋嚟，幾舒服㗎，係啊。呢個就係呢度嘅工資啊，3000蚊，3000幾啦嚇，服務員女。下邊係傳菜員，都係3000蚊左右啦。好多人釣魚啊，係喎。咁喺鏡頭右邊係不准拍攝嘅嚇，至於係咩就不講了嚇。好多呢啲啊喺呢度啊，嗰度仲有條橋喎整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同埋有少少逆光咯，冇辦法啦。啱啱揾到個靚機位啦，咁呢邊啊睇上去仲靚，同埋前邊呢個位置咧有更多嗰啲，應該我估係漁船嚟嘅。於面前呢度咧就係我哋住嘅酒店啊，柏萬酒店。咁佢都係攞個諧音嘅啫，其實同柏爾曼酒店係根本兩回事嚟嘅嚇。咁啊啱啱咧嗱，大家睇下呢幅地圖就知，其實我哋所在位置咧就係喺個港灣呢度啊。咁據說係有得坐船過去對面嘅，叫做中山道口，咁啊可以過去對面咯。嗰個灣就係呢個灣。係就係而家我哋鏡頭見到呢個灣咯，呢個港灣。正準備去呢度。我順便經過充個電，充電都次要，其實係想揾個停車位。一講到停車位咧，原來呢度咧都係會貼紙仔嚟收錢嘅。咁啊，前台姐姐咧就話係可以報銷，不過咧我一掃完之後咧係咁嘅。10蚊就梗係揾佢報翻1.8蚊，俾咗佢算啦。6蚊一個鐘係貴，所以就係冇人，所以冇人停入去咯。跟住12蚊嗰度成層都冇開。係啊，12蚊成層都唔開燈，燈都唔想開。呢度停車係比較隨意。廣州真係太貴，太貴啊！廣州係。好，出發啦。深圳都冇咁貴。咗幾分鐘車程啫嚇，就翻過嚟呢邊。朝頭早啲路好行啲嘅，我哋去呢個咩路行下，又見到大樹菠蘿。咁同埋咧唔止一個嘅喎，呢度又有一個喎，呢度上邊仲有好多個喎。咁啊，再遲啲就係食大樹菠蘿嘅好時候。其實而家都有嘅啦。我哋每一年放暑假同個女去海灘遊咧，閘波嗰啲咧，粵西比較多啲咯。都係會有大樹菠蘿食嘅。呢條路叫鳳湖路，前邊咧就老城區嘅感覺。呢個應該係大酒樓係喎，茶飲嘅喎。唔知幾點鐘開門咧？既然有，咪試下佢咯。
好似仲好過琴日嗰個係啊！而家出嚟遊玩揾嘢食就係咁隨意嘅啦。去到廣州以外嘅地方，我哋就睇下人哋啲公司3000封頂。係咯，3000。呢咁然之後買樓6000。我哋係上咗嚟茶樓呢度啦。哦，咁樣嘅，好似冇琴日嗰度咁熱鬧，但係都可以啊，8點8折。我去攞嚟睇下。Hello， 各位觀眾，我哋又揾到座位啦。咁啊，原先咧，我哋又諗住去嗰個友誼大酒樓啊、茶樓啊，我都唔記得叫咩名啦嚇，行咗幾遠喎。咁咧呢個都唔係重點，重點咧，我哋一喺停車場經過就見到呢個啦，呢個叫君海金磚大酒樓。咁啊喺呢度飲早茶啦嚇，而且睇上去應該呢度比友誼要好啲嘅。咁頭我哋去充電啊，就係呢個啦。而家平啊，1蚊都唔使就要充得到1度電啦。咁通常咧喺國內啊嚇，充電咧都係咁嘅，話好慢啊。越係人少用嘅時候咧就越平嘅，唔睇啦。佢呢個係9毫8，咁啊如果有會員咧仲9毫4。咁啊大家再睇下，好多地方其實都係咁嘅，一兩個係貴啲啦。星航超充就係咧，琴日我哋去嗰度啦。琴日我哋去嗰度係話最多有錢人住嘅喎。不過再嚟呢個仲勁，逆冷超充站添，1蚊3，但係咧就快咯。通常都係咁啊，快嗰啲咧就貴咯。終於會睇到啦。如果去到10點鐘時段1蚊8，係1蚊3貴啦。呢個1蚊6更貴啦，係咪？基本上就係咁啦。老婆咧就叫咗呢啲嘢食啦，咁嘅喎。有呢個叫咩餃啊？香西餃同埋排骨。之前咧講下呢邊飲茶禮儀啊。琴日我哋都以為嗰個姐姐係送錯咗，一定會有2碟調味料。呢個我估係豆瓣醬，呢個應該係醋嚟嘅，唔係豉油嚟嘅。我估嘅咋嚇，未食呢個。但係琴日嗰個係啦。第二呢度有2壺茶，通常我哋會認為應該就係1壺滾水1壺茶啦，唔係。1壺咧係淨茶，1壺咧係茶葉，咁即係咩意思咧？佢將啲滾水倒嚟呢度，然之後沖過嚟飲，咁就唔會太濃啦。仲有一個滾水擺喺度咯。老婆講緊呢度啊，可能啲嘢食啊同我哋廣州比較接近，即係嗰啲茶樓啊嚇。試下個排骨啦。諗緊尋日個梳乎。佢嘅排骨係咁嘅，佢嘅排骨好多豆粉嘅。底下有芋頭嘅，同埋有芋頭，咁有芋頭啊更黏口啊！有少少辣嘅，有少少辣，冇錯。對於一個早餐嚟講都唔算少少辣，係。同埋啱先我哋睇過停車咧，呢度停車真平喎，就係琴日嗰度咁貴，12蚊嗰度貴。充電嘅免費。同埋啱先咧，我哋睇過，通常好多喺廣州啊，我講。充電樁咧，佢係會收佔用費，即係充完唔走咁樣唔得噶嘛，阻住人做生意，佢會收錢噶。我見過有啲最貴，佢係可以好懲罰性咁收到60蚊1個鐘頭，我見過。先頭我充電嗰度，我都要睇睇㗎，咁啊過時要收錢㗎嘛，係咪先？6蚊1個鐘係爭好遠啊！琴日嗰度咧就本地人多，呢度就遊客多啲。呢度樓上都有酒店嘅，大床房1份早餐，即係1個人356蚊啊！單人房356蚊啊！呢度都唔係望台喎。雙床房410蚊啊！我哋揀嗰個哇！佢呢個叫汕尾新品清湖大酒樓，啲位置就係呢度啦。咁啊，人哋話咧汕尾啊！號稱呢個粵東小香港唔係冇道理嘅，成個城市都係沿住個海灘邊嚟建嘅。感覺比香港仲係咪？感覺比香港仲近海啊！因為香港，我哋繼續食蒸排骨啦。落嚟我試下香西餃，佢哋呢啲餃都整得幾好，點餃啊嘛？佢講唔出啲名啊，完全都已經係試下呢個。我開咗俾大家睇啊！個皮係冇爆嘅。咁另外咧，裏邊嗰啲餡料咧，似我哋平時出去食煎餃嗰啲咯，但係就會水嫩多汁一啲啦。
同埋啲肉都幾大粒，可以再整碎少少，但係就唔係話嗰啲大嚿到會揞住個牙嗰種感覺咯。但個皮係好清爽，唔會話有嗰種黏住你嘅口腔嗰種感覺。落嚟睇下有咩食啦，好似以前細個去飲茶咁啊，白雲賓館啊，咁啊睇啱邊樣食邊樣咯。呢度有個豬肚腐竹白果，哦，後邊嗰個係似啲琴日食嗰個麵皮啊，但係我唔肯定。呢邊咧就係一啲點心啦，仲有西多士添，但未有糖漿嘅，又或者炸薯條啦。呢個係冰花糊，呢個呢邊咧就係蒸嘅點心啦，睇下咩食。好多嗰啲果嘅，同埋個蒸餃都有，好多蒸餃喎。我已經講唔出個名啦，我肯定講唔出嘅啦，多到全部都係喎。仲有呢度咧就現場處理嘅食物啦，有白灼生菜啦、果卷啦，我梗係叫翻啲當地好有特色嘅嘢食啦，鹹菜苦湯、蝦米竹筍。燒鵝應該呢個時候冇得食吧？仲有薄餅喎，現場製作喎。我攞咗呢個，我睇咗好耐，我專門揀翻啲唔係餃，但係咧又我講唔出名嗰啲。咁佢點心嗰度嗰啲姐姐同我講啊，我梗係唔知啊。蝦乜嘢後邊嗰個字我已經講唔出啦，我暫且就將佢叫做蝦燒賣啦嚇。我都唔知寫上去係咩字。佢話裏邊有啲馬蹄嘅話，有隻蝦咁咯。哦，隻蝦就肯定唔係新鮮嘅，但係你話係咪預製咗好耐咧？又唔似，因為有蝦味。又試下呢粒肉丸，裏邊有啲馬蹄，爽口嘅。嗰啲蝦蒸完之後咧，嗰啲蝦嘅鮮味咧都有啲入得到去。係每個地方嘅點心理解都唔同，我哋盡量揀翻啲喺廣州冇乜點食過嗰啲咧，即係我講唔出名嗰啲嚟嘅。最終埋單啊！真係估唔到呢個價錢。其實我都冇刻意去記住佢邊樣幾錢，我係根本唔記得邊樣幾錢嘅。最驚訝嘅咧就係茶位只收1蚊，紙巾收2蚊，咁啊仲要有800折添，35蚊不到，真係驚人啊！呢度咧睇上去貌似好貴嘅嘢咧就好平嘅，飲茶就係啦，我幾耐未飲過30幾蚊飲茶啊！停車又係1蚊8，1蚊8都收得到嘅，真係。到咁個環境其實坐得幾舒服，我記得啦。我之前咪講過話，我以前喺洗衣店嘅時候咧，阿老闆啊真係叻啊嚇，將佢業務拓展到嚟汕尾。咁當時咧，如果我冇記錯咧，就係租嗰個位置。但係咪具體呢個位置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差唔多就係咁上下㗎啦。呢度咧應該嚟講係當地其中一個啊嚇比較多當地收入比較高嘅人居住嘅地方啦，你睇啲屋就知啦嚇，所以又要查下樓價啦。光睇唔睇到啊？睇唔到啊！我讀俾大家聽啊，8700蚊1平方米啊！呢度8000啊，二手喎，即係8800㗎啦嚇，唔平啊！怪唔得當時有老闆喺度開鋪，而且交租都2部8000以前係啊！嗰陣啊，老闆租嘅時候都仲要未有疫情咧，嗰陣就樓價仲好靚咧。工資啊嘛。3000嗱，我算你唔係，我算你唔好咪做侍應啊，高啲嘅有啲都5000啦，5000我俾到你5000難啲啊，到手又冇5000嘅喎。咁你睇下你唔好講個人喎，講打工即係普通嗰啲。老闆冇得計嘅，老闆喺美國買得啦。最好嘅服務員係一個好大嘅群體，員嘅工資就知啦。個茶樓都幾有趣。如果我哋去街邊嗰啲小食店食咧，應該係會再平啲，但係可以保證冇呢度坐得咁舒服。天氣大家睇見㗎啦，熱到爆炸。而家9點半啦，咁坐得舒服係好緊要嘅。呢度仲可以長隆遊玩添喎，2天遊828蚊啊！飛船樂園唔知喺邊，特惠長隆飛船樂園單人票，仲有咩？有嗰啲樓。哦，係啊，係啊，嗱，各位觀眾翻到嚟呢度咧，如果你唔想好似我哋咁揸住架車周圍走咁漫無目的咧，其實可以報團嘅。
必玩呢個品清海上觀光坐遊艇啊！呢個遊艇嗰個我喺我哋酒店下邊咧有寫啊99蚊，係嘛？好似係99蚊。我哋等陣翻去再唔係講點60幾啦。蚊坐船，係一模一樣咧，就係坐船就佢張相都一樣嘅。正咗船60幾咁啊，仲有呢個海上古堡啊，佢係遊船啊，下邊一天遊啊嚇，咁啊佢咪有個旅行團咁帶你周圍去咯。再嚟再唔夠咧，下邊咧最出名地標就係睇呢個觀音像啦，南海觀音像。喺我哋隔離啫嘛，係就喺我哋嗰個睇唔睇到嗰個觀音像隔離有個黃色嘅建築物咧？喺我瞓緊嗰間房嗰個位係可以睇得到嘅。不過只不過太曬。就真係冇必要，同埋琴日我哋都去過媽閣廟嗰度啦嚇。我哋住嗰個酒店咧已經有展示出嚟啦。我相信咧，作為一個咁大嘅旅遊城市，靠旅遊嚟作為主要收入嘅城市咧，應該好多酒店都有寫。而且我相信大家如果真係翻到嚟，未必會住嗰啲好平90幾蚊嗰啲酒店嗰啲啊，冇寫唔出奇啊。應該住得好啲。先頭嗰個好喎。幾錢話400幾蚊，400幾蚊啊！係啊，睇得出㗎。我哋琴日嗰度食嘅咧，飲茶咧就本地人啊，啱先講過啦。先頭呢度咧隔離台，我估㗎咋嚇，粵醫即係佛山啦。後邊有一台咧就當地人嚟嘅嚇，都唔怕講埋，一路就咁樣嚇。咁啊，再嚟就有啲香港人嚟嘅，一家3口咁樣。阿爸爸媽媽帶住阿仔仔咁樣咯，講下附近啲住宅樓啊，嗱呢啲就應該會平啲啦，但係咧就呢啲係地圖軟件上邊係睇唔到嘅，佢係嗰啲可能以前係政府部門啊，或者企業啊嗰啲宿舍嚟嘅，我估㗎咋嚇。咁呢度叫海濱海 A 區啊，就係呢個都唔平喎，濱海 A 區，唔係下邊呢個都仲係紅景園啫。租房2800蚊，紅景園啊嚇！啱先我哋睇到嗰度咧，租2800，買買200萬，有啲仲要二期18000蚊一平方米添，幾時先收得翻回成本咧？遊城市就咁啦，一路行一路好多旅行社嘅喎。咁如果其實大家翻到嚟呢度咧，真係想話周圍附近玩下咁咧，即係唔係去張家界啊，當地一日遊咧，可以揾翻啲旅行社，佢會幫到你嘅。呢度冇寫，但係你入去問佢實揾得到，呢全部都係江西啊，咩人翻嚟汕尾去江西啊，係嘛？冇必要啊！個事情係咁嘅喎，汕尾呢度咧高鐵站啊，竟然有3個，咁啊最易記梗係汕尾站啦。咁有高鐵站咧，就意味住咧，大家可以喺國內幾乎任何一個城市都嚟得到呢度嘅3個站啊。有一個汕尾，一個後門，我知道。另外一個我唔記得咗咩名啦嚇，都幾方便嘅。如果今日嚟我哋唔係揸車嘅話咧，因為我哋揸車諗住周圍去玩啊，咁啊就如果淨係嚟汕尾嘅話，搭高鐵係最好嘅方法。你知唔知一張高鐵票幾錢啊？200蚊，喺廣州過嚟，廣州嚇講清楚。咁其實可以啦。如果我哋2個人，一個人咧就高鐵嚟；如果2個人咧，就可以坐揸車會好啲。呢度啲樓價唔平㗎，愉景園唔知喺邊啦，90萬128平方米，係啊，成萬蚊㗎。嗱，左上角咪有個紅景園，8000幾咯，7000幾咯，有啲仲唔止添㗎，即係貼住1萬蚊嘅價錢嚟㗎啦。咁啊講一講價，有新樓，但係咧要去到好遠。琴日我哋經過，即係去嗰個風車島啊，經過一個全部都係一排排嗰啲新樓，6000都有。但係咧，當時我同老婆係咁講啊，原話就係俾你唔去住啊，即係俾汕尾人都唔去住嗰種啊。我認為啊嚇，揸車喺市區幾方便，開個電雞咁樣去嗰度住啊，食又冇得食，開20幾分鐘車翻嚟。唔係啊，去到嗰度啊，麥當勞都係啊，麥當勞都冇人啊。因為佢去咗麥當勞揾洗手間啊，即係冇咩啊。嗰度就係我有睇啊，嗰度係汕尾最高嘅一棟樓嚟嘅金融中心，汕尾金融中心。唔知啊，咁又嚇，現就係一群嘅居民樓啦。呢度咧就叫香洲路。一講起香洲咧，就搞到我想起珠海。珠海同呢度對比咧，確實係有啲似，但係珠海咧
佢可能啲山會多啲啊，都係靠海而建噶嘛。咁咧嗰種感覺就係點咧？珠海咧啲人開車係會更瘋狂，但唔係因為佢自己造成，而係因為啲路太窄啊。呢度咧就好老實講下，即係我唔客氣，我都係咁講噶啦。即係呢度嘅人咧開車喺道路使用方面咧，就繼承咗中國人一種最壞嘅習慣，就係自私。係啊，佢係完全唔理嘅。佢係總之就係譬如話睇見你過馬路咁，咪開快啲咯。過嘅時候就跌你未對你呢一啖口水嘅啫。真係啊，我遇到過同老婆。又或者我見到有啲政府部門啦嚇，喺條馬路度咧，咁啊要斜過馬路，細節我唔講啦。佢能夠違反得到嘅交通規矩，全部違反晒。哇！呢個就係小城市嘅事情啦嚇。然之後咧，停車係我哋呢度，琴晚啊1.8蚊，咁啊佢管理都即係唔係話好規範，咁啊嚟到貼紙先收你錢啦嚇。其實就唔止咁少錢嘅，咁有好多人咧就係擺咗喺度都唔俾咯。行下呢個鳳園路，行到咁上下就翻去攞車，順便又睇下附近環境啦，都幾舒服嘅，幾多樹木嘅嚇，係咪？幾多樹木嘅，係一睇見到榕樹就知道老城區。琴日我都仲喺度講話，會唔會呢度打風打得多？汕尾好多颱風啊嚇，會唔會係因為咁啊？所以榕樹特別多咧？榕樹特別少咧，又唔會嘅喎嚇，都多嘅。好多時候咧，我哋去睇一個城市啊，落雨啊，因為而家咧呢排啊，中國好多雨水啊，華南又話落雨落到長沙先係啊，浸到地鐵都好似話浸埋啊，社交媒體講㗎嚇。咁咧，但係你永遠冇聽過話汕尾水浸呢樣嘢，近海佢城市修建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排水好方便。而家咁大個海喺度，有咩排唔到啫㗎？颱風呢啲都未驚過，唉，內陸先水浸啊！呢啲沿海城市好難嘅。嗯。風都過晒境。係啊，嚟得到呢度都已經係出海啦。倒灌海水。嗯，海水倒灌就好大鑊㗎，嗰啲叫世界末日。係啊。而家唔怕好熱啊咁咧，其實仙樓嗰啲小店好啊，我哋門口聞到幾香，真係純粹就係怕熱嘅啫，去嗰度飲茶。而家最緊要有冷氣，覺得舒服。你話我都話食物啊。食物咧就可以遲啲嚇80分就得㗎啦，冇錯啦。街都好多小食㗎喎，嗱呢度又有啦，呢個啊睇上去似老字號嘅喎，冷卷果冰花糊應該咁讀啦嚇，甜果就喺裏邊有工場㗎。喺呢度咧有個小問題就係，可能係因為我手提電話原因啊，因為我手提電話咧係有2張卡㗎，一個係中國移動，一個係中國電信，中國聯通。咁啊聯通咧同呢個牌子嘅電話咧就唔係好夾嘅，信號好差嘅。但係咧我2款都用過啦，都切換過啦，即係網絡信號咧有啲差，好多時候唔係你一撳就出得到啲東西咯嚇。都係嗰啲新樓嚟嘅。新樓嗱，首付15萬起啊，集賢雅苑開售9字頭啊，喺度啊。保利時代15萬起，呢啲起碼都成100萬啊！呢啲屋應該係可能。喂，嗱呢啲就平啦，喂。貨店啊，我估嘅啫，因為呢度近深圳，深圳啊多港貨啦嚇，所以咧運過嚟應該都唔係好麻煩，我估應該係咁嘅。我哋行過呢個樓盤叫御景園，大家估下幾錢？120萬，但係佢二手啊，佢係198平方米，亦都有貴喎，有啲細嘅單位62萬，呢個抵玩啊
62萬咋？呢度啊，御景園啊，南北通風啊，我睇到呢個寫咋嚇，62萬136平方米喎。咁啊，呢個就可以啦，係咪？呢個可以啊，即係佢又唔係太差。198萬，198平方米，120萬咋？咁啊60-70萬啦，住喺呢度附近，咁啊呢度幾好喎。好過你。好過先頭，又或者再去遠啲嗰啲，即係所謂嘅 CBD 係嘛？攞佢啲政府部門咯。係啊，除咗政府部門咯，咩市民廣場嗰啲咯。呢度啊老城區感覺，但係嗰度又靚啲，御景園。想揾間啊？唔係講市民中心，講呢度。揾麵都冇啊！嗰度梗係冇啦，喺汕尾點揾雲吞麵咧？嗰條都冇啊！喺呢度轉左，停車位條邊邊又可以見到呢啲寫住政府宿舍咁嘅喎。其實喺廣州咧都有好多好似類似咁嘅宿舍，但係佢唔會喺個額頭度作住咗咯。呢啲就同埋唔賣得㗎啦嚇，呢啲啊不能或者已經改咗私人名就賣得咯。但係有啲都係唔賣得嘅，因為佢唔係長期俾嗰個僱員用㗎嘛嚇。又有烘焙店㗎噃，呢個咩啊？呢個係更上一層啊，要上樓嘅呢個山明烘焙。我聽喺社交媒體講過，好似幾出名嘅。喺廣州咧都好多分店，專門主打外賣，萬寧粥呢度都有。更加要配宿舍㗎啦。點解話小城市係啊？係啊，當官好咯。公務員幾好。買部車啊，外邊都唔使停，跟住啊又隔離鄰舍唔會投訴你，分分鐘你係領導又或者係同事，咁點會咧？係咪？呢啲咧，如果喺北京咧就叫做大院文化，即係嗰啲成個大院咧都係自己嗰個體系啊，用得好體系啊，嗰班人佢哋咧就會群埋一齊玩㗎啦。廣州好少呢一種嘅，有但係不多，好少好少。汕尾呢度好多嘅，呢度又有腸粉店啦。拉腸粉嘅手法同我哋廣州差唔多，但係開張同埋調味有好多唔同咯。我哋翻去攞車嘅路上又發現一個啦，最誇張係左下角呢個別墅啊，毛坯即係仲未裝修，係啦，應該最靚嘅別墅啦，可能係300萬。雅居樂我哋琴日都見過，揸車經過都幾靚嘅，毛坯150萬，200平方米喎。咁但係圍到單價都係8000嘅咋嚇，其實就下邊呢個就最抵啦，38萬有2房2廳，78平方夠晒住啦，即係差唔多800尺咁滯啦。呢個咧就咁嘅，係啦，呢個咧就係民宿嚟嘅。樓下就係海灘嚟，我哋一落高速就會見得到㗎啦。我買埋一個26萬。即係你有啲買嚟咪嗰啲投資嗰種啊，好似惠州嗰啲樓下嘅海灘。如果唔知點解賺到26萬，無端端賺到咁咪買間咯。我覺得就係啊，咪朝頭早去飲下茶咁啊。係啊，即係保利時代77萬，呢度好多保利嘅樓盤。仲有呢個係攞嚟周圍去玩。係啊，26萬攞去周圍玩好過啦，擺銀行。係啦，就唔會話固定死。唔會，呢啲租其實唔係幾好租嘅。好多人咧就係好中意有投資，係啦，置業佢先有安全感。好多人咧就好似我哋咁咧，就中意周圍吃喝玩樂先至會開心。排玩㗎啦。26萬玩好耐咯，買部車去玩都仲夠啊！係啊，部車2萬蚊啊嘛。部車2萬蚊又得㗎，都得嘅，都得嘅，唔差，反正開得喐，係開得喐。部面前啲車仔去啲近啲嘅地方又得，咁啊買部好似呢啲咁大少少油電混合，係又慳油，充電就純粹係搭單充嘅啫，其實唔充都得嘅。6個油即係咩意思？100公里6升油。嗰啲係1毫子先。係啊，嗰啲係1毫子先。接落嚟我哋打算去呢個市場，叫做臨埠綜合市場，行行佢睇下當地物價又如何咧，買就應該唔會買嘅啦。走最左車線，300米後掉頭。走最左車線，即將掉頭。
正右。咗呢度啊，臨埠綜合市場，既然嚟到都睇下啦，係咪先？就係抱住咁嘅態度嘅啫。我查過資料咧，就話城區咧呢個市場係最大嘅，但係我又查過資料啦，就係咧喺汕尾呢度啊，好似大型嘅市場咧，其實並不多嘅，個天南就多啦。大市場就比較少，而且咧好多人咧就唔熱衷於嚟大市場買餸，因為而家咧11點12分，如果翻到廣州嗰啲市場咧，全部都係人，根本你行唔翻出嚟，呢度好似冇人咁嘅喎。有冇人都好啦，都入去睇下啦，或者有啲得意嘢會買咯，不過應該唔會嘅啦。哦，咁樣嘅室內嘅，一睇見就賣水果，呢邊就賣醬料咁咯。廣州嗰啲都係有呢啲乾貨賣啊，佢哋都係廣東人啊，都會煲下湯嘅。但係佢哋啲湯咧就清啲，就唔似我哋啲老火湯。仲有水果，我發覺咧，如果中意食水果咧，嚟到汕尾一定唔會失望啊！街邊嗰啲檔口咧，好多都係賣水果，水果多到係要做賣凍飲啊、冰沙嘅咁嘅咯。所以嗰啲奶茶鋪咧喺度咧，幾乎揾唔到，得一兩個大牌子咩喜茶嗰啲見到有。至於呢度就賣蔬菜嘅，但係冇明碼實價咯。佢哋呢邊都好中意食牛腩又或者牛肉嘅，咁啊見到都有好多㗎，海產啊嗰啲更加不在話下啦。咁啊市場基本上就係咁啦，仲要已經講係當地最大嘅市場嚟嘅啦，即係呢個城區啊同我哋如果翻到廣州嘅話，可能去。好多都俾佢呢度要行，講真嘅，或者佢哋唔習慣喺農貿市場買餸咧，習慣咗去到好遠買或者自己種啊，我真係唔知喎。仲有呢個海味乾果店，我一眼望晒啦，熟食店各種嘅，睇嚟咧呢度咧飲食就好，但係如果諗住去市場行下咧，就真係冇乜嘢行㗎啦。因為海鮮市場我哋未去喎，不如去揾個海鮮市場，去海鮮市場行下，買唔買到時先算嘅啫。走啦，翻酒店。我哋正想去攞車嘅時候，見到有啲市集啊，我哋最中意睇呢啲市集，咁晒都有嘅喎。我哋係咁諗嘅，因為點解呢度啲市集少咧？我認為㗎嚇，就係因為太陽太勁啦，一年四季都係有太陽嘅，咁啲市集擺貨人頂得順，啲貨都頂唔順啦。咁啊，所以可能咁樣就比較少啦。好多西瓜嘛，好平啲西瓜，凍嘅，有個大冰箱裝住啊。呢度就係有少少似趁墟嗰種感覺，但係佢又唔算係墟嚟嘅。好似呢度係有個墟嘅，佢係路名嚟㗎，出名㗎呢個草果九毛糕。其實我老早你知咩叫九毛糕？甜品嚟嘅，有綠豆糊，仲有啲乾貨鋪啊。其實同我哋廣州都係大同小異。仲有呢個好啊，有綠豆餅，未來風味鹹㗎噃。綠豆餅多少錢啊，老闆？那個是什麼東西啊？10塊的，拍照的。拍照的，哇，這麼漂亮啊！哇，你們哪裡的？廣州的。老闆娘好高興啊！我們那去廣州賣。是吧？是吧？這個綠豆餅啊，這裡好啊，香糖係嘛？特產嚟㗎。當地特產係粵東特產，我哋咪去買特產嘅，嗰度佢都係開價，咁啊都唔會話因為我廣州嚟啊開貴啲啊，但係咧就15。呢度咧就10蚊，咁啊買啲綠豆餅翻去。以前咧我咧識粵東嘅朋友咧、同學咧，就係惠來嘅最多噶啦，最多啊！以前讀書嘅時候咧，喺花都讀書嗰陣啊，咁啊佢哋成日買翻嚟，佢哋即係佢哋當地人買翻嚟咧，就俾我食咯，係就比琴日特產店要平，合理正常嘅。呢度叫臨埠，廣州咧都係好多嗰啲電動自行車咁行嚟行去嘅，
咁咧好多時候咧，佢最討厭一件事情咧就係佢未到咧，佢已經一早就跌定你嘅，好反感嘅。咁至於喺呢度咧，我已經習慣咗啦嚇。我諗我翻到廣州咧都有少少免疫㗎，即係無論作為行人又好啦，作為駕駛者又好啦，都係小心翼翼。我喺條路度咧係揸車，我講開20幾30嘅啫，真係好恐怖。仲有呢個社交媒體我都睇過，方姨美食據說咧都係好出名嘅。對面賣咩啊？菜茶邊度啊？咩嚟㗎？唔知咩叫菜茶咩？唔知啊。不過其實佢啲人喺度排隊買麵。買麵，佢哋喺度，佢哋唔係買菜茶，同埋嗰啲餃子，佢哋好中意食嗰啲餃嘅。哦，呢個係賣麵嘅啫，呢個唔係賣菜茶。或者有快餐店呢度啊，當地嗰啲老城區嘅感覺啊，菜果。紅草豐年菜果係嘛？搞到又想食喎。我嘅理解啊，講緊係菜果啲咩咧？大概好似啲糕咁咯，差唔多係咁上下。餃子一種東西啊，大概就係咁上下啦。係啦，大概即係包住一啲東西啊，咁嘅意思啦。好多嘅呢度喺條街咧，即係喺汕尾呢度嘅，無論喺邊度都好啊，嗰啲小食係超多㗎。呢度又有一個，我呢個唔係當地小食，但係都係小食。花生粥啊、茶葉蛋啊，有當地人食嘅喎，係咪？好多嘢食㗎！嗱，前面行天呢度又有呢個美食店啊，好多嘢食喎，真係15蚊一份。見茶美食店馬膠魚豬雜湯，哇！聽起真係爽啊！馬膠魚湯15蚊一份。15蚊一份，蟹黃麵係粵東呢邊嗰種即食麵嚟嘅，據我所知嚇，唔係嘅。我記得以前嗰啲同事，我又有同事係汕頭嘅，南澳島人啊，咁佢哋咧當時開始喺網購啊、淘寶啊，開始見到有得賣，佢哋第一時間買翻嚟，咁跟住成班粵東人士咧就喺度食啦，有汕頭嘅，有潮州嘅，咁係啊。呢度可能再早啲會熱鬧啲吧嚇。又賣下水果啊，又賣下菜咁嘅。咁好啦，嚟到呢度咧，我哋喺汕尾城區之旅咧，就先過一段落先啊。汕尾咧就都幾大嘅嚇，分咗東西兩邊。咁東西走向嘅城區就喺中間啦。然之後咧係俾個海包圍，我哋隨便開車咧都可以見到海岸線。然之後最大嘅旅遊景點一定係紅海灣，呢個毫無疑問㗎啦。咁至於喺西邊咧，就有一個叫後門嘅東西，即係我哋去到一嚟到嘅時候咧，高速服務區停低嗰個位置咧，就叫後門。咁兩邊咧都後門會多啲海鮮食嘅。點解我哋一路都仲未食海鮮咧？因為我知道喺呢度附近其實並不多，我哋想揀翻一啲買海鮮加工嘅。我哋等陣可能會嘗試去一個叫做馬公海鮮市場嗰度，即係我哋喺高速上邊咧想話去嗰間。咁睇一睇咩環境先。咁接落嚟咧，如果係好嘅咁買啲食啦。如果價錢唔好咧，即走諗都唔諗，就即刻去惠州大亞灣。咁如果係好嘅咧，就未必會去大亞灣，因為食咁多餐海鮮傻咁樣我。即使去大亞灣都聽日先食啦甚至乎可能咧最後會翻去深圳嘅，因為咧我哋翻廣州條路咧都係咁行嘅啫，即係一路往東行啊嘛，係咪？全部將時間擺晒喺汕尾呢度咧，可能又會過於累贅啦。汕尾呢度確實係幾好玩嘅，既有當地嘅人嘅感覺啦，亦都有海灘。唯獨遺憾少就係個交通，大家真係一定要注意啦。同我上次去到中山嗰度真係不遑多讓，都要小心咯。而且佢哋唔係純粹電動自行車，係直頭摩托車或者大車都係開得好快嘅。你睇到啊，阿老闆呢度整緊菜茶點食啊？煮粉食啦，應該我估嘅咋。
嗰啲餡料裏邊有啲蝦乾，有啲豬肉，有啲蔬菜咁啊健康嘅。然之後咧就如果俾我煮嘅，我買翻去咧，我就會淥麵啊，跟住擺啲喺面頭咁啊，或者炒佢咁咯。咁你有啲人咧就會攞嚟包餃子嘅餃，唔好叫餃子，北方就叫餃子啫，呢度叫餃。仲細啲，係好多種類嘅。例如我已經多到講唔出啦，我冇本事講得出。魚湯餃係啊，可惜留翻下次同個女嚟嗰陣再試咯。講翻我哋嘅行程，咁啊接落嚟咧，我哋繼續往東行啦嚇，講下架車。架車咧最好嘅一個地方咧，就係個油耗同埋個動力。充唔充電都得，可能我即係因為已經係一個揸開個純電車咁耐嘅人咧，我就習慣去到個地方咧都補一補電，其實唔補都冇問題。呢個第一個。第二就係通常我喺市區咧就開兩種模式，因為佢有3種模式選擇嘅。呢個叫做吉利牌嘅佢個總公司就叫吉利啦，叫做領克06 EMP 啊，咁咧佢呢部車咧係中外合資啊，你真係估唔到啊嚇，係同瑞典合資即係 Volvo 富豪汽車合資啊，喺哥德堡設計呢部車係啊，好洋氣啊嚇。咁啊呢部車咧，因為佢係油電混合嘅，又可以用油，又可以用純電。咁大概如果係用電嘅話咧，就一度電行5公里啦。咧如果我開嗰個大家見過嗰個國產歐拉嗰部純電車咧，個動力咧真係唔係好勁啊，踩到盡咧都係100公里多少少嘅。咁喺高速公路上邊咧，其實幾吃力㗎，有時候要脫困啊，又或者有啲大車喺你身邊，你想快啲離開嗰紮車咧係唔得嘅。咁但係呢部車就唔同啦嚇，叫做動靜加怡。動嘅時候咧，我想過嚟咁啊，但係安全前提之下啦。靜嘅話，我一路跟住前邊部車行，亦都唔會話好吃力啊，有動力不足嘅問題嘅。咁然之後咧，大家最關心嘅油耗係咁，其實我揸咗差唔多3000公里嘅啦。咁啊，我可以同大家講，佢油耗咧好有趣一個地方就係，當然你純電嘅話就唔使用油啦嚇。最好嘅、最理想嘅就係，如果你每日用唔係好多里程嘅，咁啊然之後淨係充電來回咁啊日日充，咁啊屋企有充電樁最好啦。咁但係如果冇嘅話咧，最好咧就揀油電混合嗰個模式啦。大概係3公升油100公里左右啦。咁如果喺高速公路上邊咧，狂踩嗰種咧，大概6公升嘅汽油1公里到啦，咁啊以國內而家嘅油價計翻咧，就大概係600就48啫，5毫子。咁呢個已經係上限嚟㗎啦。無論你喺條路度點樣踩得快都好啦，都係去到咁嘅油耗嘅啫。如果用純電咁啊平啦，純電睇你加充電充幾多咯。好似先頭咁，我哋充電喺嗰個充電樁嗰度咧。充電充咗充咗70%嘅電，當時嘅電價我先有講過啦，係1蚊都唔夠，用咗13蚊。換而言之，如果喺呢度充電嘅話，大概係充滿會係20蚊左右。咁20蚊咧就實標行100公里，除非你上高速公路激劈嗰種。喺市區嘅話，就20蚊行100公里，即係每公里就自己計啦嚇。我哋而家翻酒店先，啱先買咗隻西瓜，食完西瓜唞一唞，我哋就去馬公海鮮市場食海鮮，係嘛？唔去大亞灣啦。去，到時先啦。係，我哋經過睇下先。係啊，翻酒店。250蚊後喺第2個路口轉左。進入專用道，轉右，持直行，所有車線都可通行。前面路段限速40。咪講過話好多酒店咧都有得 book 呢啲遊艇嘅成人票68，1小時中山道口上下船。咪呢個咧媽祖像咧其實就喺隔離嘅酒店隔離嘅。咁啊，仲有下邊中山道口渡船咧，坐呢一種嘅，
下次同個女再嚟過嚇，成人10蚊嘅，每半小時一班。海上邊出海遊60蚊啫喎，係咯坐1個鐘頭就係咁都抵啦。嗯，下次同個女一定要試下。今次點解我哋去咁少海灘咧？就係冇帶防曬，怕曬啊！怕曬真係曬，啱曬嗰種最辛苦嘅。依家就係啱曬。遲啲啊，搞到我都想去。等到9月份嘅時候咧，佢一曬到定晒啦，誒曬下啦咁樣。尋日下晝都想去睇下。係啊，太多嘢玩啦，真係玩唔晒。坐住喺個船度幾舒服啊！60蚊啊！係啊，你如果去咩泰國啊咩嗰啲，跟住咧再買西瓜，嗰啲好貴啊。好似我啱啱食緊嗰啲咁樣。你去海南島嗰啲啊，鋸到你一頸血。佢哋而家咧就坐緊船去睇嗰個媽祖啊像係啦，就喺隔離嘅。嗱，呢個黃色呢個建築物咧，就係媽祖像嘅其中一部分。可能喺反方。應該係嗰個方向。總之佢哋去睇緊啲啫，60蚊啊，真係。嗰邊仲有個沙灘，仲有好多沙灘。翻咗嚟酒店，望住個海，食水果。呢度買咗12蚊啊，咁樣嘅喎個瓜，好似唔係好紅咁嘅嚇，甜唔甜啊？不過水分夠都得嘅，但係好似有少少呃情。唔甜。唔甜啊？但係水分夠唔夠啊？水分梗係夠啊。同埋咧，佢有嗰個雪櫃啊，即係我啱啱有市場經過見到嗰檔咧係夠凍嘅嚇。係夠凍嘅，咁甜又唔算好甜，遠遠不及我哋早幾日喺西朗市場買嗰2個麒麟瓜，喺個車度薑糖，水分夠多，係佢咧就喺度研究緊呢個。呢個咧我哋睇過啦，睇產地，大家睇唔睇到產地？委託商深圳市，製造商汕尾市咁就得啦，地址喺海豐苑。咁啊冇問題嘅，即係當地產㗎啦，係。咁至於呢個咧麻辣金針魚，就佢嘅產地係揭西縣鳳崗鎮，咁咯。唔係廣州，唔係番禺得㗎啦，冇所謂嘅。番禺咪呢一種。產地廣東省揭陽市。呢一種馬仔啊，度度都唔同做法。係馬仔度度都唔同做法。如果係南海佛山，即係嗰廣府嘅做法咧，又或者叫就炸過好鬆咁樣。馬仔係為數不多滿清帶入嚟廣東嘅。係啦，仲留得而家仲好多人食嘅東西咯。如果你叫我講多樣，我講唔出㗎啦。八寶鴨你周街有得賣，係好難嘅。但係馬仔就經常都有，好似去到東南亞都見到有。幾好食啊！東南亞廣府啊，福建啊。咁樣嘅我搣咗少少，老婆有紫菜味。哇，有嘅都仲可以。同埋揸起手咧，好似幾甜㗎，揸住我講嘅係呢啲咧就係我嘅小食啊，小休。翻嚟酒店揀間有呢啲茶几嘅房間咧，就有咁嘅好處。我哋就大概11點鐘到出發，就係馬公海鮮市場。咁個會下一集嘅。我哋會先睇下嗰啲老細個樣啊，係咪一睇就嚟捉水魚嘅？如果唔係咧，喺嗰度食海鮮就算啦。因為我哋都唔係好大條水魚俾人捉嘅啫嚇，因為我哋通常都食啲平嘢嘅。係啦，係啊。咁但係如果冇一睇見個個都係等捉水魚嘅咧，咁啊算啦。我哋再揸車遠少少翻大亞灣或者順寮灣嚇嗰個松長計議，咁啊可能會留到今晚先至食海鮮餐嘅。如果係翻去順寮灣嘅話。下集見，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朋友。下集見嚇，食西瓜。